睇片之前记得订阅如一 YouTube， 有你哋嘅支持，我哋先至可以走得更远。我想讲嘅系，我感动见到好多好远啊，有一个朋友成日听我话喺，我唔记得英国定美国飞去土耳其，再飞嚟香港，再转。啲船定車去澳門，特登就為咗見我。我好開心，我覺得洪家豪真係唔知喺邊度嚟到嘅福氣。今日有9000位觀眾嚟到澳門支持我，洪家豪衷心多謝大家。其實過去呢一個月我都少少不幸嘅，開 show 啦，但係就病咗。但我的確確病咗差唔多成個月，呢個月睇咗7次醫生。咁咧，啱啱上個禮拜咧，其實就好翻。狀態非常之好，彩排好順利。點知咧前幾日我又咳翻，所以我又再睇咗醫生。其實我琴日都係食咗好多好勁嘅西藥上台 rehearsal， 所以今日同埋琴日嘅 rehearsal 對我嚟講，坦白講唔係太順利。對我嚟講，我唔係太有安全感。但係無論如何，我真係好唔想辜負今日入嚟嘅所有觀眾。我一定會盡力做好今日。明確地輸入我心機，真係呢邊啊！你話唔識嘅，城市內永遠有工作，不休息，尋一所交談，尋一所表放，你老。Yeah.
为他承受任意指